一個星期啦，我諗呢個星期大家都喺網上面啦，見到好多關於上個星期最後一個 call in 嘅唔同嘅資訊。我相信上個禮拜一呢，其實完嗰一下呢，即係大家我諗普遍嘅人都係幾沉重嘅，即係嗰個狀態其實都係攰嘅。好老實講，我星期一最後聽完嗰個師兄嘅 call in 呢，我係一條友坐咗喺 studio 差唔多10分鐘，即係一條友就咁坐喺度，然之後先走啊！即係正常我一收台咁，然之後我就即刻走。咁就坐喺度沉澱下個人啦，因為好老實講，其實係即係當下我聽完，其實都幾攰嘅。因為好老實講，站喺我心事台嘅立場呢，好老實講啦，我哋做人係要有批判性思考係真嘅，即係你要去有一個明辨是非，你要有一個批判性嘅思維 ，OK， 唔係人哋講乜就係乜。但係喺我心事台我嘅立場嚟講，你只要打上嚟講啲乜，我都係會信咗先嘅。咁當然你可能有陣時講下，即係都忍唔住笑啦。咁我 feel 到有啲係玩膠啊，有啲係想撩我嚟嘢嗰啲呢。咁我係好快會意識到啊。但係當一啲即係去討論一啲比較沉重嘅話題嘅時候呢，係幾難係去即係去 judge 佢啊，或者係喂話晒你都廢人末期成個 call in 冇聽你 cut 過，你冇可能咁講噶嘛。好老實講，如果我一嚟到就嚟呢啲嘢，一嚟啦，佢唔會點樣同我傾落去嘅。二嚟，大家可以嘗試一下，假設我哋有個朋友就揾你傾偈咁樣，我失戀。即係佢同你講佢失戀，你劈頭即係佢講兩句喺度呻緊啦，我真係我失去咗佢啦，好心好撚痛啊乜，你聽佢講完兩句，你劈頭就話唔撚係，早兩日仲見你出緊 story 噶，又攬又剩，咁撚快散，傾唔到落去啊！即係當有人揾你傾心事嘅時候呢 as 一個 good 嘅 listener。我哋嘅角色係一個聆聽者、陪伴者。我哋第一下聽咗佢嘅感受啊，或者係同理咗佢先，我哋冇唔啱嘅。OK， 即係唔好覺得話喂，屌你老味，你班撚樣又信到十足十，而家越嚟越多料啦，你又即係又話乜撚嘢，你講撚咗噶啦，講撚咗假啦，唔需要嘅。因為呢啲係之後嘅事嚟嘅，即係你去揾佢嘅相關嘅資料啊，你去求直屌你，我哋係做心事台，我哋 as 一個聽眾係陪伴者，我哋唔撚係做偵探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唔撚係嚟查案，我哋唔撚係律師去明辨一啲乜撚嘢，我哋好簡單，我哋聽佢講完就 OK 噶啦。咁之後嘅事情係真係假？咁真相呢啲嘢一定係越辯越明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唔會話屌你老母越辯係越撚黑，越辯係越撚唔明噶，係咪先？咁當大家好多神探慢慢出嚟，揾到越嚟越多嘅佢一啲嘅資訊，原來係咁嘅。一個人如果佢有心呃你，係唔係話預防唔到嘅？唔係話預防唔到，亦都係唔係話乜撚嘢，但係至少佢喺嗰一刻，佢都係喺度呻啫，佢都係喺度呻，佢都係講佢有幾慘，至少佢只係呃咗我哋嘅同情心，佢未開始話乜撚嘢拗錢、拗着數、拗乜。如果佢去到呢個位嘅時候，我覺得大家係要開始係警戒嘅。但係當佢純粹係打上嚟呻下，講下感受，可能係好撚多係假噶，可能甚至乎好多人 call in 上嚟，佢嘅故事都係7分假3分真咁樣。但係以我哋嘅立場，如果萬一係真呢，係攰噶。呢件事情我唯一對唔住嘅就係當晚留守到最後，每一位即係為嗰條友唔開心咗幾日，甚至乎為嗰條友流過淚嘅
每一位係對唔住呢啲人嘅啫。但係冇辦法嘅，我哋 as 一個心事台嘅聽眾，我哋某程度上我哋係一齊經歷緊一啲嘢，即係雖然話就話係我聽佢 call in 啫，即係我係同佢接頭嗰個，但係好多嘅個案，好多嘅人同埋事情，我哋係一齊經歷緊，而實際上去到最後發現撲街，屌你老味，原來所有嘢都唔撚係真嘅時候，我就係會覺得撲街。我係為每一位留守去到最後，而為嗰個師兄感覺到可惜，甚至乎失眠、唔開心咗2日嘅每一位係感覺到唔好意思。但係冇辦法嘅，我覺得利用人嘅同情心啊，利用人嘅同理心嘅人呢，其實係幾差嘅。對我喺我嘅角度嚟講係幾差嘅，因為呢，最差係點呢？係唔係因為你我啊？你我 OK， 我冇問題，你我最差一樣嘢係你令到我唔敢再去相信人啊！我唔想因為呢件事撲街，屌你老母！你令到我哋啲觀眾，令到我去變到喂撲街，一打上嚟我就即刻去猜度係唔係真啊？會唔會又係夠啊？我唔想啊，我就係想你打上嚟，我第一個感覺就係 OK， 我即時代入咗你個處境，我即時去諗你係真係發生緊呢啲事情。佢最差就係一樣嘢，佢唔撚係講大話，佢最差一樣嘢就係令到我哋對人開始有防範，令我哋唔敢再去相信人。呢樣嘢呢，喺呢個事情入面，我覺得係最痛嘅，再加上佢上個禮拜一可能越講越撚誇張，先俾人踢爆啫。佢禮拜一 call in 之前，再上個禮拜同費 Sir 咧，同易 Sir， 再加埋咪講風涼話，佢老母佢前後打咗上嚟4-5次，一路鋪排，一路講嘅時候，其實衰啲講啦，佢如果唔撚係即係講到咁撚誇張，講撚到去又食安眠藥又乜撚柒柒嘅話，佢係有權我哋係再長啲時間嘅，係幾攰啊，係唔容易啊。但係好老實講，心事台就係唔同禮拜二、禮拜三、禮拜四，當然有人打上嚟講啲膠嘢，即係玩下膠，係咪？好耐以前我哋有嗰啲咩魔導少年啊、波斯王子，其實嗰啲我哋都好中意啊。即係玩下膠，即係未必一定話去到好撚沉重，但係當然啦，好多時候我哋心入面最放唔低、最唔能夠同人講嘅嘢，我相信大多數都係沉重嘅。而我哋呢個心事台係要有心理準備，係會聽到一啲比較沉重嘅事情嘅。呢個係我相信係冇辦法避免嘅。但係當我哋同你去分擔，當我哋去接某程度上你釋放一啲負能量，佢唔係走咗噶，佢係嚟咗我哋嗰度，OK，嚟咗我嘅身體度，嚟咗你哋每一位嘅身體嗰度。但係佢講完舒服啲，咁當然佢嘅負能量某程度上可能係比我哋每一個都係多，而我哋去聽佢講完，接收到少少，如果可以令到佢舒服啲，某程度上喺唔影響話好大嘅情況下都 OK 嘅，即係喺我嘅角度嚟講。但係至少我希望每一位 call in 上嚟講嘅嘢，咁當然冇可能100% 完全呈現到，但係至少嗰件事係要係真實，同時間可能有啲重點講唔到，但係或者係即係有啲片段可能會遺失咗，但係至少嗰個核心嘅事件係真實嘅先，即係都唔係話好撚大要求啊，係咪？即係你 call in 上嚟，你有唔開心係得噶，人係可以唔開心噶，而唔開心係好日常噶。你講出嚟，如果你舒服啲，冇問題啊。但係至少唔好話利用人哋嘅同理心，利用人哋嘅同情心，而覺得玩完之後喂好撚過癮喎。真嘅希望係假，假嘅希望係真，辛苦藏過。咁呢個係喺呢件事情入面最值得總結嘅一個地方，就係如果呢單嘢係真嘅 ，OK， 我希望係假嘅。如果呢單嘢係假嘅，咁啊真係希望係真又係咪？喂大佬啊！即係你好玩唔玩？你攞你自己身體，你攞你身邊嗰啲人嘅身體嚟玩，你話幾得嘔心啊！某程度上其實你咒緊自己，咒緊你嘅身邊嘅人噶。
其實心地好撚差噶。而的而且確喺呢件事情上面，無論佢係有病，佢有病當然係要關注啦。而佢冇病，佢竟然係作咁撚大個古仔出嚟博取同理心、博取同情，呢一個行為某程度上，其實呢條友無論有冇病啦，其實佢都係一個好需要有專業人士去跟進嘅人嚟噶。即係有冇事都好啊，呢條友佢唔係身體上面嘅問題，佢就係一啲心理精神上嘅問題，佢點都係有病噶啦。其實係睇下乜撚嘢病，而嗰種病係點樣，咁當然唔同嘅病係要有唔同嘅介入同埋唔同嘅專業人士去跟進啦。而實際上呢條友係點撚樣講，佢都係有撚病噶啦。你哋明唔明啊？就係咁咯，轉介佢去公園腦科啊，公園腦科我諗都係適合佢嘅。希望大家即係唔好因為呢件事情而失去對人嘅信任咯。呢樣嘢我覺得係最緊要嘅。我哋要承認一樣嘢就係呢個世界係有壞人嘅，呢個世界係會有好多撲街仔嘅。而我哋俾一啲撲街仔傷害完，係咪就今生唔再信任人，或者係對任何人都充滿戒心？唔係嘅。萬一佢係個好人呢？希望大家唔好唔再相信身邊嘅人。我只能夠講就係身邊善良嘅人都係多嘅，我相信身邊善良嘅人係佔大多數嘅。嗰晚聽完 live， 即刻有個感覺要去攬下老婆，珍惜佢，都未嘗唔係壞事。其實係有陣時就係透過一啲即係以一個第三人稱去見到一啲悲劇，見到一啲事情，某程度上其實都係 brainstorm 緊嚟嘅。OK， 珍惜眼前人咯，甚至乎係可能更加係愛你身邊人係多咗添嘅。而呢樣嘢我覺得係緊要，係有陣時即係當你嘅生活太日常、太幸福，有陣時我哋會忘記咗原來好多嘢唔撚係必然嘅，好多嘢係話走就走啊。但係至少當我哋仍然擁有，當我哋仍然可以捉緊一啲嘢嘅時候，我哋用盡我哋嘅全力去捉緊佢啊！講起呢樣嘢，其實我有一種好大嘅感受，就係因為而家娜娜佢今年9月就11歲，你作為一個老豆呢，你係好明顯係 feel 到佢離你越嚟越遠噶，佢一定係向前面行噶啦，佢唔會等你。佢會有新嘅朋友，佢會有新嘅圈子，而你作為父母唯一可以做嘅，你就係用盡全力咁樣跟貼佢咯。但係好老實講，你唔會跟得貼㗎，你好快會跟甩嘅。即係講緊可能早1-2年，即係佢仲係好中意乜撚嘢角落生物嘅恐龍啊，仲係好中意 Mario。突然有一日佢就唔中意啦。好多時候就係有一啲習慣，有一啲佢嘅喜好，尤其是小朋友，佢越嚟越大。話變就變嘅，呢個感受係好無力，亦都你會覺得哇撲街，我可以點呢？啊，就係你可以點呢？即係你作為父母，你個子女越嚟越大，你可以點？冇乜可以點嘅，佢會跑得好快，佢會有佢嘅新嘅世界，有佢嘅唔同嘅圈子，而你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用盡全力跟實佢，直到真係再跟唔到，係好無力嘅，係好攰嘅，但係冇辦法嘅。即係明明我哋每一日都係生活喺同一個屋檐下，但係你會 feel 到係唔同嘅。